OK，好，幾樣嘢啦。咁先去處理中四第一條考試題。咁呢度咧係課堂以外錄出嚟㗎。咁大家好簡單喎。其實咧佢就希望我哋用正指數咧去表示翻我答。咁點樣為之正指數咧？你要釐清到第一個概念咧，就係我哋嘅答案啦，唔可以有可能係 A 嘅負二次方，應該會有呢樣嘢啦。OK。可能係 OK，或者都唔可以有咩一 over A 嘅負三次方，咁呢啲都唔可以有。咁如果喺呢個位置咧，我哋需要正指數去表示咧。咁首先第一樣嘢咧，我哋呢個係 OK 中三嘅知識嚟嘅，我哋寫翻係幾時學先啦。咁我幾樣嘢咧，你哋要知道嘅，OK 幾時學嘅嘢咧？OK 中三學嘅。好，而家我哋想化簡 A 嘅負二次方，B 嘅五次方成個二次方啦，over B 嘅負三次方。A 嘅負三次方，B 嘅負二次方，成個負一次方。好，咁首先第一樣嘢，我哋要處理咧第一個 step，OK，第一個 step，第一個 step 係做咩咧？Step one，好，我哋就要拆括號。好啦，咁呢度點樣拆括號啊？拆括號其實真係講緊呢個同呢度移開去啦。咁咧，我哋好多同學啦，或者同學最常錯就係會以為我就咁加埋去。咁第一樣嘢你要記住咧，如果係 A 嘅二次方，OK 就咁呢個咁樣拆括號咧，其實呢度係做緊乘數，即係等於 A 嘅二乘以二咯，等於 A 嘅四次方。好，呢個同樣道理嘅啫，你會有 A 嘅負二次方，B 嘅五次方嘛。好，拆括號就變咗 A 嘅負四次方啦。OK，跟住就 B 嘅十次方。好，上面呢度我哋完整咁拆好咗個，咁就到下邊啦。下邊同樣道理嘅啫，負一乘入去，負一乘入去，好，負一乘負三，即係 A 嘅三次咯。好，負二乘負一，咁就 B 嘅二次啦。好，呢度好特別嘅，咁啊同學們咧去到呢度咧，其實我哋已經有呢個叫做基本有 A 同 A 啦，B 同 B 嘅問題。咁如果我哋有 A 同 A、B 同 B，咁就係先就係處理到 A 同 A 相關嘅嘢，B 同 B 相關嘅嘢。OK，好多同學見到呢度有個負號，咁就會想處理咗佢啦。咁但係你處理嘅時候咧，你會喐晒所有嘢。咁記住啦，如果我想做數，OK，或者我想簡單啲，我希望你哋第一樣嘢咧要留意嘅就係我哋唔好理佢正定負先。第一樣嘢就係永遠都係上面嗰個減下邊。所以咧，呢度係 A 嘅負四啦，減三。好，呢度除啊嘛，好啦，就 B 嘅十次啦，減二啦。OK，見到呢度好簡單啫。咁負四減三，如果計唔到就計數機啦。你會係 A 嘅負七啦。好，B 嘅十次減二，咁就即係 B 嘅八次啦。好，但係我哋去到呢度咧，其實你見到係 A 嘅負七次方，問題要你正指數咁去表示翻。咁所以咧呢個負七咧，我哋就要將佢處理一下啦。好，咁麻煩你要記住嘅就係你冇負次方嘢咧，係唔需要去做任何嘢去處理佢㗎。所以呢個 B 嘅八次方咧，佢繼續原地不動啦。因為呢個我哋見到負啊嘛，成日都記住啦，負次方就會近去下邊，所以呢個就係 A 嘅七次方。咁答案咧就係 B 嘅八次方啦，A 嘅七次方就係咁樣。咁啊，留意翻啦，要注意嘅位就係負號嘅位，負嘅指數係點樣咯？咁如果你話我唔記得嘅，咁好簡單嘅啫。A 嘅負二，你要記住就係一 over A 嘅二次啦。因為本身其實上面都有個隱藏嘅一，咁所以先會咁樣。好啦，同樣啦，B 嘅三次，A 嘅負三次，咁會係點咧？OK，頭先講過，定係你有負次方嘅嘢嘅啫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呢度咧，A 嘅三次，B 嘅三次，同樣道理。咁如果你話你唔記得嘅，唔緊要，因為開始我哋慢慢做翻，OK，去了解下。好，去到下邊啦，第二題因式分解。因式分解咧，我哋可以係話係中二啦，或者中三都學到嘅知識點嘅。咁點解我話係中二、中三都學到嘅知識點咧？首先第一樣嘢啦，你會望到我 R 二次因式分解呢嚿嘢。OK，R 二次加二 RS 減十五 S 嘅二次方。好，呢個
麻煩你要知道咧，因式分解咧，我哋最後個答案咧會係由最少有兩個括號組成啦。OK，或者個樣係點啊？可能係一個數字加一個括號啦。OK，或者可能係三個括號啦。OK，或者可能有更多嘅。但係呢個情況底下啦，我哋點樣做因式分解？OK，你可能你唔記得，唔緊要。呢度咧，你哋可以用你最中意用嘅計數機啦。咁你 Formula 01其實都計到答。呢度我就喺你面大家面前就計數機啦。咁如果你用計數機就係 R 嘅以前數字啊嘛，咁就係一啦。咁 ERS 啊嘛，咁就係二啦，跟住負十啦。咁你 OK 呢度好簡單啫。咁你咧就會出咗 R 咧即係你會有個乜嘢等於負五咁樣樣噶嘛。好啦，好多同學都寫到呢一度嘅，咁但係你要留意翻呢個係 R 啦，OK，呢個係 S 啦。咁其實我哋都有個 S 㗎，你唔可以就咁寫翻 R 加五，所以係 R 加五 S 啦。OK，你會有另一個答案就會係三，咁所以就 R 減三咯。好，但係呢度都係一樣，唔係淨係得三㗎，記唔記得啊？係 S 二次啊嘛，咁所以咧呢個都係咁。好，咁去到呢一部分咧，咁我哋就處理完咗啦。OK，咁去到 B part 啦，其實我哋望到咧 A、B part 咧兩 part 係相連㗎，點樣相連啊？完全一模一樣啊！咁我哋就可以直接嚟啦，用翻 A part 入嘅嘢。OK，好，跟住後邊我照抄先，好特別嘅。呢度完成咗啦，呢度完成咗。你會覺得咧，有啲同學就可能我做到呢度就停。咁但係我哋要回望翻咧，因式分解咧係我哋想做到有啲括號相乘啦，或者有個數字同括號相乘啦，或者幾個括號啦，可能唔係三個，可以係四個、五個、六個都有嘅。好啦，咁去到呢度我哋望到而家兩個括號啦，但係中間仲有啲加加減減，咁所以呢個唔係我哋最終答案。咁首先第一樣嘢我哋要諗，呢兩樣嘢有冇啲乜嘢特別嘅咧？前面我照抄。咁呢個有特別嘅位嘅，就係七啦同21都係可以俾七抽出嚟。咁但係我見到有負數，我本身負數，所以我直接抽負七。好啦，抽完負七之後咧，呢度冇咗負七，剩低啲咩？剩低個 R。好啦，如果21冇咗負七，七幾21啊？三啊嘛。好，去到呢部分，呢部分咧，其實我哋一望就 R 加五 S、R 減三 S、減七乘翻 R 減三 S，呢兩下嘢係一樣。所以咧，我哋就可以抽呢個公因式啦，即係 R 減三 S。好，咁我哋就諗到嘅剩低嘅都係我哋歸咗類啦，因為呢度我抽咗出嚟，呢度遮住咗，剩低咩？OK，R 減 S。好，跟住剩低咩？有負七，咁就減七。好，咁望一望呢度有冇得抽任何嘢？冇啦。R 同 S 唔關事，負數只可以抽啦。好，呢度 R 啦、S 啦、七啦，好似全部都冇嘅關事，咁所以就唔使抽。咁所以咧呢度咧 A、B part 咧就係咁樣做啦。咁呢度係 Form Two、Form Three 嘅知識嚟嘅。咁呢度考你個位咧，就第一樣嘢，識唔識咩叫因式分解咧？第二樣嘢組合啲嘢啦。咁你要知道因式分解加組合。OK，好，咁啊呢度我會講多兩條，跟住呢條咧就會先暫停一下先。好，去到呢度啦，第三條其實都係因式分解嚟，咁但係呢個咧就係耳熟能詳啦。大家如果諗唔到，可以都係用 Formula 01啦。佢第一個方法 Formula 01，咁啊，如果你有睇翻個雞精咧，Formula 01都揾到，唔得記到黑顏色嘅呢個會係 A 加 B 嘅二次啦，就係 A 二次加 2AB 加 B 二次，好簡單。我哋嘅 A 係一咯，一嘅二次放到係一。好，二 B 咁個 B 係咩啊？我哋 B 係呢卡嘢，但係呢卡嘢要成個二次喎，所以其實我哋嘅諗法就係呢個係二 H 啦。好，咁啊，二 H 乘二哦，四 H R，咁所以咧呢度就會係一加二 H 嘅二次方。如果你記得屬恒等式，好快就可以出到呢個㗎啦。恒等式仲有邊幾款啊？A 減 B 嘅二次啦，跟住 A 二次減 AB 加 B 二次啦，仲有 A 加 B 乘 A 減 B 咧。就等於 A 二次減 B 二次咧，呢三條行等式佢哋要識記。好，咁去到 B part 啦，我哋而家咧就係有2H 加 K 嘅二次啦，減呢嚿嘢，呢嚿嘢咧
咧同我哋呢一部分咧都似，咁但係全部單邊咧加個負號，h 加 k 嘅二次方啦。咁呢度我今次想令我同上面似樣，咁啊抽個負出嚟先。咁啊1加 4h 加 4h 嘅二次方。好，去到呢度完全同上面一模一樣。OK，咁我哋就可以直接用上面嘅嘢啦。2h 加 k 成個嘅二次方減1加 2h 二次方。好，呢度其實咧係一個二次方減一個二次方。OK，就係呢嚿嘢。咁我哋要分到邊個係 A，邊個係 B 啦？呢個係 A，呢個係 B。2h 加 A 加 B，OK 加 2h 跟住 A 減 B 就 2h 加 K 啦。減 OK，麻煩你個減咧呢度，因為有兩項嘢，所以我哋估翻個嗰個1加 2h 啦。咁呢個你會計到咧就會係4h 加 K 加1咯。OK，跟住呢度咧就會係可以有得一樣嘅，就得我哋去到呢部分咧，你會望到㗎啦，你減咗嘅減啦，呢個負2h 呢個2h 抵消咗，咁啊 k 減1，咁啊得翻呢部分嘅嘢嘅啫。呢個都係中2、中3嘅知識嚟嘅。OK，好啦，咁去到下邊第4題係解各項方程啦。如果需要用根式表示，好，呢度下邊 A part 送俾你㗎啦。第一樣嘢你做咩啊？用翻 ax 次加 bx 加 c， 最重要等於0。好，而家唔係等於0啊嘛，咁幫我變到等於0啦。OK，拆好啦 x 2次減 4x，OK，跟住之後就咩？減 2x 加8啦，等於30。好啊，砌完括號之後咧，呢度點樣算咧？咁我哋用而家等於0，好多人都做到嘅。咁但係你個等於0咧，呢個搬過去麻煩你用計數機幫我嚟。咁啊 x 2次減 6x，OK，呢度應該會係減27。咁你應該會計到 x 咧就方為0嘅啦。x 等於咩咧 ？x 等於9啦，或者 x 等於3。呢兩個答案就係咁樣。OK，好 ，A part 就係咁樣做。好 ，B part 都一樣，其實考你哋嘅嘢。即係我砌翻做呢一個樣啊嘛，而家係咪呢個樣？我轉翻做3x 2次減10x。好，去到呢度你撳 formula 01咧，你應該會發現到咧，你撳唔到個答案。咁去到呢度啦，所以我哋要用根號表示啦。如果我用實數表示，用根號表示，咁呢個你就記住啦。x 啦，等於負 b 加減啦，開方 b 次減4 c 啦。OK over a 呢度係咁樣嘅。如果你係計得快嘅，呢個就 x 啦。負10即係10啦，正負啦。好，10嘅二次方就會係100減4乘3減10，即係呢度係12乘15啦。12乘15嘅話咧，係呢度會係幾多啊？15乘10啦，OK，咁就180啦。咁所以就100加180，咁就會直接開方280。呢度咧可以已經係答案。咁當然啦，我都可以化簡嘅。咁化簡咗個答案會係呢度可以抽嘅。咁啊，我唔想抽得，咁所以我呢度就留翻個答案俾你，你可以嘗試下。咁第1到第4條咧個解法就